咁但係我覺得咧，蕭家衣最緊要七言咒、往生咒同埋溪錢咧，呢一啲咧係好重要嘅一樣嘢嚟嘅。咁至於你話冥通啊嗰啲嘅一啲係關子啊嗰啲都需要啦。因為點解咧？七言咒、往生咒咧就係俾佢哋咧有一個助力，可以咧俾佢哋就話有啲佢哋嗰個祖先啊或者係啲親人咧冇同佢哋助念多啦咁嗰啲可以幫佢哋咧超度往生嘅喎。咁至於溪錢有咩用咧？以我所知咧係一個照路錢嚟嘅。即開路啊？係啦，幫佢照明條路，照明一條陰路，等佢哋咧可以咧等佢容易揾到條往生嘅路嘅。係，咁所以咧，希望大家都會每年啦，就做一個自己心理上邊一個安慰又好啦，即係話又或者係幫一啲有需要嘅一啲先人啊，做一啲亦都好嘅。係啦，或者幫一啲無依無靠嘅一啲好兄弟都好啦。不過你話我迷信又好咩都好，我覺得呢樣嘢係真係有存在嘅。點解佢咁肯定咧？大家都唔少啦，成日話見鬼，係咪先？即係我諗呢樣嘢唔好呃自己啦，做咗佢哋一定收到，用唔用得着或者係點樣情況呢個係另一個問題。但係收咗始終係俾佢哋一個安慰，唔係俾我哋一個安慰。好啦，嗱我哋不如咧就正式邀請下啲現場嘅朋友啦，一齊傾下啲靈異事件咁樣啦。咁講下時間，今日呢度32、33度啦，起碼個氣温一陣間佢會唔會咧忽然間驟降？變零下10度？唔知會唔會咁誇張啊？好，咁通常咧，我梗係要揾啲 friend 去講下先嘅。阿 Anson 揾你。一定係要揾下。邊個？有㗎啦，我而家行過去。OK。呢個咧。冇理由托手踭啊！呢個一定有貨㗎啦。好，阿 Ann。阿 Ann 真係掂啊！坐度得啦，坐度。出嚟。好，出嚟啦。唔好掛住影相住，因為咧佢。如果大家都知啦，咁阿 Ann 其實都係比較多感覺嘅一個人嚟啦。你坐喺度啦。OK，不如。嗱，我記得上次咧就你發現啦隻腳啦就有啲小朋友嘅爪印咁樣存在住啦。而家仲有冇咧？而家冇咗啦。係經過幾多日之後？1個禮拜到。你有冇做任何去睇醫生啊、搽藥膏啊嗰啲咁樣？完全都係冇，咁就自動係消失咗。係啊。嗱，我記得上次咧都睇到啦，就話你 po 嗰張相上嚟咧，就係直情有幾個印咧，就係呢個，只係手指噶嘛。其實有個位係最似嘅咯。係。不過唔方便 po 出嚟。係。係啊。佢搞到你嗰啲位咩？咁又冇咁。啲細路仔可能天真啫，唔好諗咁邪先我哋。係咯。係啦，天真嘅啫，係啦。真係有啲陰濕位。其實你係半夜瞓醒，第二朝咁樣發現啦，定係喺咩時間之後你先發覺呢樣嘢？係嗰晚。即係過咗一晚之後第二朝。嗰晚翻咗屋企嗰陣時。翻屋企冇嘥時就發現啦。但係即係話唔知喺日頭咩時間出現嘅。係嗰晚係松山。喺澳門，我哋去靈探。咁樣。係啦，嗱過咗一段時間啦就似乎冇事啦，似乎冇事啫喎，但係都仲有喎，知你屋企都有喎。屋企係啊。最近佢點樣咧？有冇再出現？最近咧，因為嗰日去揾完嗰位泰國師傅之後咧，我係睇唔到，但係反而變咗咧個聽覺同埋個嗅覺係好勁。係，即係開始。係特別犀利。你聽到啲乜嘢啊？聽到佢哋喺度講嘢啦、唱歌啦、嗌啦。有冇啲咩內容係你好留意到㗎？譬如突然間咁樣嗌，有陣時咧就聽到唔知乜嘢咯。咁樣。會唔會你自己研住？唔係，一定唔會咯。嗱，因為 Ann 咧最初咧就即係呢件事之後啦咁接觸咗一位泰國師傅，咁其實嗰位泰國師傅就嚟咗香港啦，咁你哋上去幫佢即係做一啲法事咁樣，佢就幫你清咗啲嘢嘅咁樣。其實你有冇好轉到咧？好啲咯。好啲。睇唔到咁多。已經睇唔到咁多啦。係啊。但係就話感應。係啊，感應到。係見到影咯。係。唔會話完全見到，因為平時咧我會見到係成個喺度嘅，而家係見唔到，就見到啲影閃過啊，同埋聽到聲啊，聞到啲味啊。嗰啲咩味咧？有陣時係一陣好燶嘅味啦、泥味啦、臭味啦，係咯。其實味係代表住啲乜嘢嗱？我哋即係有時都會覺得係一啲靈界上邊。
我絕對認同嘅，因為其實靈界佢有好多種嘅形態俾我哋去知道佢會嚟㗎嘛，同埋我哋嘅感應嘅話咧，有唔同嘅人有唔同嘅感應嘅，可能你會喺嗅覺或者聽覺方面咧，依家會比較靈敏，以前就可能眼睛容易係睇到，咁可能經過有啲嘢或者泰國師傅幫你做咗啲嘢啦，咁始終你本身你個命格同埋你個人係容易同呢類嘅事情係接觸到嘅咧，始終都冇咁容易話同你隔晒㗎嘛。咁即係話，好啦，你而家同你隔咗睇唔到，咁又令你第二樣嘢去感應到佢喺度啦。咁因為臭味嚟講咧，呢樣嘢咧係有啲係屬於係冤魂嗰類嚟嘅，香味咧就比較好啲嘅但係我通常都係聞到嗰啲係臭味。臭味，咁即係未散啊，跟住你嗰啲可能都其實係有時泥味好勁喎，啲泥味啊、燶味啊。但係你有冇 check 過係附近啲人發生嘅問題咧，定係真係你聞到嗰種有冇去自？我係喺房開晒冷氣、閂晒窗。咁應該冇機會嘅。係啊，應該唔會有味入到。同埋咧，嗱，好難得啦，即係其實你話你有呢一種能力，可以同一啲靈異接觸到咧，可以話一件係唔係咁好嘅事又得，可以話係一種緣分又得。但係你其實有冇諗過咧？你自己既然同呢啲靈體咁容易接觸到嘅時候，有冇試過啲靈體會話我想你幫下我啊，或者俾啲嘢我啦，或者點？有冇試過啲咁嘅情況？冇直接咁樣同我講。可能佢哋未必講到出嚟，會唔會啊？唔清楚，但係未試過咁樣直接同我講咯。OK。嗱咁希望即係慢慢冇啦，因為即係其實師傅應該幫你做緊一啲嘢，知道。咁而家起碼見唔到先。係咯。因為你話見到啲都好多人驚㗎嘛，好多時都會係咪？有時咩眼啊、鼻啊、耳仔流血啊，有人半個頭啊，其實佢有冇成日經常出嚟話好頻密咁出嚟嚇你啊？有啊有啊。其實你應該同佢講下數。點講咧？下次嗱，如果你再見到同一個型嘅靈體嚟揾你嘅時候咧，即係我建議啦，你睇你自己夠唔夠膽咁樣做啦。你可以試下同佢講，唔該你唔好咁樣令我驚啦，你俾個靚樣我睇下，跟住慢慢傾兩句。你係咪想我燒啲嘢俾你咁樣咯？係啦。試下傾下啦，睇係啦，得唔得啦咁樣。係啦。